今集嘅 AT Pod 咧，咁啊，除咗有我薛梅喺度之外咧，咁啊揾到越洋啊，一個非常之多重身份，但係而家咧最近都係以歌手嘅身份出現嘅顏米哥喺度嘅，米哥你好。Hello，大家好，加拿大朋友大家好。其實之前咧，你嚟到多倫多開嗰個嘅叫做生日兼見面會咧，我都在場啊！哇，我都俾你嘅歌聲所感動到，好正啊！你幾時再過嚟啊？我好想啊，我想即係上次係冰天雪地啦，咁啊，好想揾一次係，即係始終都係去加拿大，我始終都係想即係想執塊樹葉，想執塊完整嘅嘅楓葉嘅，係啦，即係想睇到嗰個好靚嘅景色，即係片片即係落葉咁樣嗰個景色，或者未落嚟喺個樹度嘅嗰個景色，我始終係由細到大都係加拿大就係嗰個象徵啊嘛，係啊。咁所以都上次去到睇唔到啦，咁啊，但係都有去睇瀑布啦，咁都好感恩啊！個瀑布真係好震撼，但係反而佢上次就話啊，好難得係即係負20-30度，好耐都冇，好似話。係啊，因為而家反而調翻轉，係咯，佢話反而調翻轉係好難得見到一個結冰嘅瀑布咯，我諗哇，真係好犀利嘅。咁不如同你傾下，即係其實大家都知道你即係本身咧都係會做攝影啦，做導演啦，咁跟住由嗰度就好似由幕後行出嚟幕前咁啦。咁我想知你即係其實嗰個心態嘅轉變啊，嗱，你通常咧就會企喺嗰個鏡頭後面嘅，可能前面就有啲人你要指導佢哋啊，要話俾佢哋聽點做啊。咁但係突然之間，哇，變晒啲鏡頭對住自己，其實嗰陣時候個心入邊係諗咩噶？其實咧，由俾鏡頭影住自己咧，都試過嘅。咁但係真係做咗歌手啦，咁會有自己嘅 poster。即係上年2025年9月，自己一個第一次嘅 concert 嘅時候咧，就影 poster 啦。終於有 poster 就真係俾人哋影自己啦，即係真係有一件事要作品要影自己。嗰個 moment 已經有第一次嘅考驗噶啦，即係當其時。即係覺得死火啦！究竟佢而家想我點咧？即係我會想我自己點，但係我又唔知佢諗緊乜嘢。即係嗰度會有少少，會個情緒係好忐忑嘅。即係，我應該要點咧？好唔好咧？我又睇唔到自己，我好想望到自己，但係又唔可以望到自己。即係呢份望鏡都好，都唔係嗰個 angle 嚟噶嘛。即係都唔係嗰個 frame 嘅自己。咁所以有少少個心係有少少分心嘅。係啦，經過上次咁，但係今次 MV 咧又好啲，因為喐嘅嘢咧對我嚟講咧，始終都係會估下啦，即係唔知出嚟係點啦。但係喐嘅嘢咧，似乎就令我放鬆啲嘅。係啦，即係一路有可能會難啲。係啦，因為硬照得一刻啊嘛，得一刻，究竟嗰一刻即係其實我而家示範俾你睇，我隻眼咁樣同輕輕放係唔同噶嘛。咁但係如果我係一連串，我而家喺度講緊嘢，我隻眼都係不斷喐緊噶，但係你唔會覺得有問題噶嘛？因為冇 capture 嗰個 moment 啊嘛，即係唔係嗰個 moment 係一連串嘅一個情緒，咁所以會好啲嘅。同埋今次係 MV 都係第一次啦，即係俾人拍啦。咁係我用翻電影 crew 啦，即係因為我係拍電影噶啦，咁用翻電影嘅攝影師。咁之前事先就同佢溝通得好好啦，咁大家都即係知道想點樣做。咁畫面上，我都完全放心噶啦，因為未發生，已經大家係 predict 嗰件事係要點樣做，咁就 let go 啊，即係放手，相信團隊咁就去做啦。咁樣，反而我直頭係冇睇 playback 嘅，即係除非攝影師阿星，即係叫阿星啦，佢話OK 啦，我先會睇 playback 咯。即係我唔會想逐個 shot，即係逐個 take 咁去睇 playback。我覺得咁樣好，一嚟嘥時間啦，二嚟係覺得好會令雙方都有壓力啊，咁啊，我就情願唔睇啦，係啊。係，咁所以其實你呢一個自編自導自演，又同其他自編自導自演又會有少少唔同嘅喎，即係嗰種感覺，因為你都會放手，即係你作為演員，可能又要盡量長少少時間去演嗰個情緒，跟住又要放手俾個攝影師去剔長啲。都係嘅，因為其實有我哋嗰日都拍咗全日，即係全整天嘅拍攝嚟嘅，咁咪係
會預留鬆啲嘅，因為有啲位咧，我反而會同攝影師溝通嘅就係話，我哋會咁樣做，光係咁樣打，咁大概會由呢度去到嗰度，有啲走位咁樣，咁中間係發生咩事嘅話，其實都係執生啦，即係要執生啦，因為我哋冇得 mark 每一步係點，因為唔係舞台劇，唔會即係唔會每一個場景都 rehearse 得好緊要，咁反而係會講咗啊呢度最緊要捉到嘅情緒係點，咁。同埋拍 MV 好在就係可以出聲，即係可以一路拍，旁邊可以有人講嘢，可以出聲。咁我咪聽指示就會知道哦，原來佢話個光要擰翻左啲盡量，哦 OK，我就慢慢就會移翻去左啲咁樣。係啊，咁係好嘅呢個溝通係。所以你就冇即係嗰啲精神分裂啊？你知道其實你企每一個 position 都好唔同噶喎，跟住你要演，跟住可能要去睇翻，又要諗，即係可能好精神分裂，個腦入邊可能好多嘢噶。其實係會精神分裂嘅，係咪不過呢隻精神分裂咧就唔係胡思亂想嘅，因為你會最終都會睇到嗰件事出嚟噶嘛。係啊，即係只不過係我將佢嗰件事延遲咗去睇啫嘛。即係我做緊演緊嗰陣，俾人拍緊嗰陣，梗係唔可以諗嘅，因為一諗咧，其實眼神係會出賣噶嘛，即係一定會諗緊嘢。即係你一刻猶豫咧，明明係而家要心裏面要掛住一個對象，一個 object 啦，即係一個人或者係咩啦，一件事啦。咁但係你一諗第二件事咧，你係即係好似而家我隻眼會喐噶嘛？最難控制係其實我面部表情嘅管理，我覺得呢個係最痛苦嘅，因為以前做幕後咧係唔使管自己樣噶嘛，因為我喺個鏡頭後面啊嘛，係我喺個鏡頭後面啊嘛，我係就算我即係幾日唔夠瞓，幾日冇瞓覺都好，其實都冇問題噶嘛，因為我擘開眼就 function 噶嘛，就做到嘢。咁啊！而家唔係，而家要喺鏡頭前面出現就要會俾人擔心。喂，你雙目無神喎，你開唔到聲喎，即係未開聲喎，因為唔夠瞓開唔到聲喎。喂，你好似好攰喎，眼圈上唔到妝喎，皮膚乾喎，咁係好多嘢。咁所以而家係會係啊，係都好多嘢諗嘅，但係已經喺事先即係拍之前都叫自己放低咯，即係放低佢啦，即係俾團隊去提醒我，我就唔諗啦，因為都要慢慢都要習慣啦，因為我相信冇嘢係適應唔到嘅，係要啲時間適應嘅啫，係啊。咁你當初咧喺度構思呢個 MV 嘅時候，你覺得嗰啲畫面係去諗緊隻歌去襯托佢啊，定係你覺得我真係要有電影感，我希望咧呢一個 MV 咧就係一隻即係有歌聽嘅電影咁樣噶？我當初其實呢隻歌，因為其實好80年代嘅嗰啲感覺嘅，即係好有少少情懷嘢啦。我又唔敢講話懷舊，因為懷舊一出呢兩隻字咧，就諗會再舊啲，即係即係李奇嗰啲 feel 咧，再舊啲嘅感覺，又未至於，即係佢只係我覺得係真係80年代嗰種曲風啦。咁我就個腦裏面一諗起 MV， 80年代 MV。就唔係敘事嘅，通常以前都唔係講敘事嘅，即係一啲畫面嘅感覺嘢嚟嘅，即係每一個都係一個感覺，每一個 shot 都係一個感覺，而未必係一定有件事，可能會當中咪有某啲嘢係有少少關聯，但係未必係真係一件事情咁樣。咁係咯，所以我去諗即係度呢樣嘢出嚟嘅時候，都係一個畫面，有啲 props 去同我有溝通。而唔需要有個人喺度，因為件事真係唔係個即係 another 主角咁樣嘅同我嘅交流，唔喺嗰度，因為個歌名都子虛烏有，其實佢可能係虛構出嚟嘅，可能係不存在，可能係曾經存在而家唔存在，又或者其實從來都冇存在咁樣，係啦，咁所以我係有啲 props 喺度去令自己去同佢投入咯，你會見到我可能會同張梳化有溝通啊，同個沙漏有溝通啊，望住個火爐會出神啊，會掂下啲嗰個 curtain， 即係嗰個叫咩窗簾啊，係啊，即係會好多嘢咁啊，會聽下嗰個留聲機啊，好多嘢係未必一定有個人同我有關係咁，而係觸景即係會生情啊，即係個鐘擺啊，時間嘅流逝啊，全部都係感受性嘅嘢。咁你唱歌嗰陣咧，即係特別係可能你知道你自己都會做埋 MV 啦，係咪一路唱已經有嗰啲畫面喺個腦入邊噶啦？其實咧，我就唔係淨係呢首歌，我不嬲唱歌都係好畫面嘅，即係我諗呢樣嘢，我係受張國榮前輩嘅影響啦。即係我覺得哥哥同埋妹姐啦，
係啊，即係特別係呢兩位啊，佢哋唱歌係好有畫面嘅，即係幾句歌詞已經帶咗入去嗰個空間度。嗰個空間係點？可能未必同佢唱緊嘅時候一樣嘅，未必嘅。即係可能佢諗緊嘅空間，另一個空間，但係佢都 create 咗一個空間俾我去入咗去，因為佢嘅聲線嗰個情感停頓位係會帶咗人哋去一個空間。咁呢樣嘢係影響到我，所以我一路去演出咧，我都係會成日着重啊，到底呢個係一個咩畫面咧，係一個咩空間，係會嘅。即係第一次聽已經覺得啊，一定係一間即係吉屋，一個人好孤獨，咁觸景傷情。咁觸啲咩景咧？咁係啊，一定唔會係燈掣電掣啦，即係即係可能係有一啲投射到嘅實物，係諗起曾經係點，或者係呢樣嘢係關於即係 time 時間嘅嘢。係啊，咁係咯，你見到好多 props 都係關於時間嘅嘢，同時間有關係嘅嘢嚟嘅，咁先至會有一種懷念啊，或者係有一個空間出現咗啊嘛，係啊，咁所以我聽嗰陣已經喺個腦度第一次聽，我已經覺得係有個即係有個漏斗，即係有個沙漏，一路走緊。咁沙漏最神奇嘅嘢係，當佢行完之後，你可以反轉佢，佢又再行緊。咁究竟邊一邊先係頭，邊一邊先係尾？咁究竟係行緊啲乜嘢咧？即係其實件事好虛無啊，係啊。咁你即係成個 MV 咧，好多都要自己親自落手落腳，要一腳踢啦。咁到底係因為 budget 嘅關係，定係你有陣時候可能你都係信唔過？你話因為你作為導演啊嘛，你有陣時候可能真係都希望係自己去導一個自己嘅 MV，可能未必真係信得過其他人嘅喎，會唔會係咁啊？我唔係啊，我係好信得人㗎，即係我唔係信得人，我係好信得人，係搞下爛 gag 嘅，sorry 啊，係啊，咁我係唔係因為唔信人啊，而係當然即係呢個世界如果有第二個米高咁，梗係好最過癮啦，係咪？即係我即刻知道自己睇到自己咪咁，但係冇可能啊呢樣嘢。咁其實必須要信任，因為團隊工作我係不嬲都團隊工作，一定係有信任喺度嘅。因為佢做得個 position，即係事前 pre-production 就一定會有溝通，溝通嘅過程已經知道有冇個 trust 喺度噶啦嘛。即係又或者係 trust 一定有，而係佢 get 唔 get 到我想要嘅嘢啊嘛。咁先至我就唔使擔心任何嘢啦，因為 get 到啦嘛，即係大家升到個同頻啊嘛，咁就 OK 啦，咁就會做到。咁但係當然啦，亦都係自己第一個 MV 點都要自己處理啩，即係啊，即係因為關到時任我揸唔到機啫。因為如果 poster 我梗係冇可能啦，自己影自己，但係可以做導演啊嘛，我可以有導到戲。即係導到件事畫面想點嘅樣，咁我又自己剪埋片咁樣，因為我以前係讀剪接嘅，係啊，咁會自己剪埋咯。我覺得咁樣好似親生仔啲啊，成件事即係係啊，咁係咯，係咪慳？咁當然係都慳到 budget 嘅，自己做係啊。都一定係慳到 budget 嘅，咁但係即係唔係呢個大前提咯，即係第一件事，可能下一個 MV 我可能真係完全唔想理嘅，即係我就咁樣交晒俾你哋，你想點就點，好耶，咁啊可能係咁啊，咁啊講係咁講啫，我點樣都可能會喺創作上會係參與少少咯，好似我上次我自己我第一個 solo 演唱會，我都係即係佢俾咗個叫創作總監啊、藝術總監咁嘅位，因為好多嘢都唔係我親手去做，但係我必須要有即係 monitor，即係去 mon 住件事發生咩事，有啲乜嘢可能要揀顏色啊，即係點樣呈現啊。OK，咁大概係嗰個方向就 let go 咁樣，跟住睇製成品咁樣。係啊。咁今次呢一隻子虛烏有啦，嗰隻曲風咧，你頭先提過係比較有少少。唔可以用懷舊啦，或者比較舊少少。咁我覺得有少少似係啦，經典啲。我哋以前唱 K 嗰陣時候，真係會點嚟唱嘅歌曲。咁其實你嗰陣時候，即係你諗自己第三首嘅單曲，係咪就已經希望做一首咁樣嘅方向嘅歌㗎？其實呢首歌我就冇諗第幾首歌要做啲咩嘅，即係我當然冇。我咩歌我都想做，但係冇你講到會咁仔細。第三首歌就要咁，第四首歌要no冇嘅，我冇呢啲 planning 嘅。不過即係我會想試好多唔同嘅曲風咯。咁呢首歌點解會係咁？因為係Uncle Wong 即係黃靖宇前輩咧，佢就話，即係佢話俾首歌我嘅時候，就喺我演唱會喺後台同我講嘅。佢睇完我演唱會真係後台同我講話，米高講個好消息俾你聽。我話佢話，但係等你完晒 show 先。我話唔好啦，你唔好吊住我，你話俾我聽，求下你啦。咁如果唔係我做心掛掛，即係雖然係好消息咁樣。咁佢講啊，咁啊佢太太就話佢寫一首歌俾你啊，咁樣我開心到癲咗。我係即係開心到
喺個後台度喺度亂跳嘅啫，係開心到癲咗，哇好正啊！跟住佢話，因為我問點解係咁樣咧，佢話 Uncle Wong 話你值得有一首 signature 嘅歌，凸顯到你把聲發生緊咩事嘅。係啦，真正要認得到你，以後一聽到呢啲就會諗起顏米高，係啦，係咁樣嘅一個 signature。哇，好多謝你，我都唔知自己 signature 係乜，即係我自己都唔知。係啊，咁未必原來就係我嗰把即係中低頻嘅聲嗰種放鬆嘅狀態，原來係即係佢會覺得即係前輩會覺得係係好聽嘅呢個咁樣咯。咁睇你即係睇成個 MV 咧，都有好多好即係叫做比較懷舊少少嘅一啲 item 啦，啲物件喺入邊啦，例如火爐啦，即係壁爐，其實又比較少啲見到啦。而家雖然我哋加拿大會多啲啊，係啊，但就算有，我哋都唔用噶嘛，因為就而家嘅年代已經有晒暖氣嗰啲，咁啊有一個即係留聲機啦，有唱盤啦。其實你嘅構思係咪就係想將大家帶翻去一個比較即係念舊嗰種嘅情緒啊？其實裏面嗰啲即係除咗舊咧，係因為係英式嘅英倫風嘅嘢嚟嘅，係啊。咁你見到 sofa，我哋都係特登要 Chesterfield 即係嘅嗰種 sofa 嘅狀態，就係好英式啦，係舊英倫啦。咁所有嘢都英倫風嘅，包括我套西裝都係即係參照 James Bond 嘅嘢，都係英國嘢啦，係舊英倫風嘅嘢啦。即係希望全部，我覺得係一種情懷啦，係一種情懷啦。包括我拍嘅地方係原址係淺水灣酒店啦，而家叫做淺水灣露台餐廳啦。咁佢保留得好好，裏面亦都就係因為正係佢保留得好好，佢保留咗即係嗰個火爐啊。而家喺香港基本。我真係諗唔到啦，可能我見識少啦，但係我真係諗唔到邊個地方仲有一個室內嘅火爐，唔係裝飾，而係可以着，用得係有通風，唔會着，即係唔會火燭，係真係安全有通風嘅一個火爐，有溫度，亦都係因為正因為呢個火爐令到成個 MV 嗰個溫度出翻嚟，即係當然啲火唔會燒出嚟，但係真係有個溫度喺度，大家見到呢一個畫面。都好多人係話翻俾我聽，哇！個火爐嗰個 shot 我好中意，因為好耐都冇見過一個真嘅火爐係點樣樣，係啊，即係而且唔係 AI 唔係啲即係 CG 嘢嚟嘅，而係真嘅火爐，可以加柴落去，唔係加炭落去，係柴火。係咁成件事係成件事即刻就。即係有翻個溫度喺度，成首歌有翻溫度，可能成首歌好憂鬱咁，好似好慘咁，但係嗰把火其實就係見證住成件事咯。係啊。咁使唔使咧要特登即係申請啊？即係點樣要用佢啊？咁因為話晒可能因為嗰度佢係原裝係用得嘅，因為都有人 book 嚟用。因為嗰個係一個淺水灣露台餐廳裏面嘅 reading room，咁其實嗰度係係可以有呢個 service 嘅，即係要 book 咯，要俾錢 book 嘅咁。咁我哋就會去想 request 呢樣嘢要咯，一定要，因為嗰個最 concern 就係個火爐係咪真係着得？第一句問嘅就係咁，因為其實啲就係英式地方當然好中意嗰度啦，即係舊英式、舊英倫風嘅設計，同埋佢保留咗好多原有真係嗰個建築原本嘅嘢喺度，包括有道門，我行過掃嗰道門係真係歷史嘅門嚟嘅，即係冇喐過嘅，咁嗰啲全部都係痕跡嚟噶嘛，咁其實好有故事啊！我覺得我人一世物一世。我嗰個 MV 我都需要即係將呢啲歷史記錄落嚟，見證住有件咁嘅事情，令到佢嗰一刻變成唔係一刻啊，嗰一刻變成一種永恆存在喺度咯。咁所以其實你個人都幾中意一啲懷舊嘢噶，係咪？可唔可以咁講啊？我 old school 噶，我 old school 噶，係啊，因為我覺得即係我成日都話我係一道橋嚟嘅，即係我好中意創新嘅嘢嘅，我自己好中意創新，但係創新係唔影響我保有即係原來嘅嘢，或者係我嘅原來都未必真係最原來，我嘅原來之前仲有好多原來噶嘛，即係原本嘅嘢喺度，咁我係接觸過噶嘛，我成日話80年代，我係80年代出世嘅，80年代係一個。新同舊即係好大嘅轉捩點嚟嘅，因為不停咁好大嘅轉捩點，因為由有線變無線，由 analog 變 digital， 係咯，由掂到嘅嘢變掂唔到嘅嘢，係啦，由揸到喺手嘅 record 變咗係虛無嘅 MP3 咁樣，即係唔知喺邊度嘅啲嘢係，咁係一個好複雜嘅一個年代嚟嘅，我覺得80年代係一個
可以話係好慘啦，因為兩邊唔知點算，但係亦都可以話好好，因為兩邊都擁有。嗯咁我就覺得我生於80年代，我係一定要係，即係我自己覺得我一定啊，要做一道橋，係去融匯到即係經典嘅嘢，即係一路有即係沿用落嚟有用嘅嘢，同一啲創新嘅嘢，點樣可以融合埋一齊，就係靠，我覺得係靠我呢一代咯，係啊。咁咧即係有冇一隻歌咧係你以前聽又或者唱嘅時候，好似唔係太大感覺，但係去到今時今日咧，你就突然之間，哇！原來呢隻歌咁犀利、咁震撼㗎，咁樣有冇啊？好幾首嘅，好哦，幾首，但係又未至於話到今時今日，有啲歌係細個聽咧，同大少少係差好遠真係啊！嗬，爭好遠嘅，即係例如哥哥嘅《沉默是金》咯，嗯，係啦，但係有另外一首咧，係我細個直頭唔知唱緊乜嘢嘅，即係哦，叫做係校長嘅無言感激，我唔知佢唱緊乜嘢，即係嗯，冇感覺嘅，細個就係好聽咯，我會聽嘅，都會聽，但係大個先知道，哇，原來係咯，得到了我會繼續進取咁樣，即係歲月無聲消逝，咁係歲月係點樣消逝咯？即係無聲無息就消逝咯，係啊，歡呼中不會醉呢個尤其而家我更加感觸啦，即係有掌聲，你唔會淨係陶醉喺嗰度嘅，係啊，得到了會繼續進取咯，係啦，嗯，信念係藏於心內咯，係啊，即係好，即係細個係唔會即係念口簧咁唱，好多歌都係念口簧，係啊，好多太多歌我都話，如果突然間諗起，我都係即係淨係諗起呢兩首啦，即係包括《夕陽之歌》啦，即係妹姐，我都上佢上次演唱會有唱，即係呢啲歌係雖然佢係改編歌啦，但係細個聽就係覺得啊好好聽個旋律咁樣，大個嘅時候裏面啲詞係有啲係經歷先至會聽翻轉頭啊，原來作曲嘅人係唔係作詞嘅人係係好似行過一啲嘢話到俾我哋聽，大個我哋就行翻同一條路即係歷久不衰嗰啲嘅歌詞，你係啊，即即係年代係我成日聽都可以感受到。其實任何藝術作品我都覺得係歷久不衰嘅，即係每一個作品都係歷久不衰，因為我我曾經我講個故事你聽，我做攝影，我曾經令到我好感動嘅一段對話就係有一個有情緒病嘅朋友啦，我都唔知佢有情緒病，後尾佢先同我講，原來我食緊藥，即係有情緒病，但係佢讚我無端端多謝我，哇嚇你多謝我啲咩？我冇咩做過啫喎，佢話我多謝你，我成日睇你嗰啲即係啲相啲作品，我有把張平台嗰啲。我睇你作品，我係啊，多謝你。反而我多謝你睇我啲作品。佢話唔係啊，你啲作品裏面，尤其是你啲黑白相啊，米高，即係唔知點解我睇你啲黑白相，即係佢係咁講啦。唔知點解我睇你啲黑白相，係令到我好療愈啊！即係好似突然間覺得自己唔係得一個人咁。跟住我話吓，即係點啊？我係散發緊啲好憂鬱嘅嘢，即係好唔開心。佢話唔係啊，你啲黑白相係開心，個畫面好似係唔開心，但係裏面係揾到有開心嘅嘢喺度嘅。咁佢呢一句咧，我就 touch 到啦，因為我其實咧，我個人成日都係將所有嘅事情，我都係會揾到有好嘅嘢喺裏面嘅。即係點樣都有啲嘢，嗰樣嘢可能微不足道，我期待人睇到，原來係有人睇到咯。係啊，好多人可能睇落黑白相一張咯，咁樣係，都冇彩色嘅，咁樣係啊。咁但係原來我裏面可能影緊唔係你睇緊嘅嘢，我係影緊角落頭一朵花，可能係嗯。嗰個先係我想呈現嘅嘢。嗰朵花係黑白，但係嗰朵花有顏色嘅。咁樣咯，即係其實我覺得呢個好，我有啲時候會講呢啲，我就會去咗好似好感性嘅，唔知想講咩，好虛無。係啊，即係我覺得都同你要決定參加呢個中年好聲音啦，跟住之後去追翻，即係中年追夢啦，好多人都形容呢件事為即係哇有浪漫啊，有啲激情，有啲熱血啊咁。咁我就想你調翻轉，調翻轉咁諗啦，即係做咗呢件咁浪漫、咁熱血嘅事情入邊，有冇一啲時刻你係覺得呢個真係現實啦，最唔浪漫啦？又或者有陣時候可能你都會唉崩潰啦咁樣啊？有冇嗰啲時刻啊？咁梗係有啦，因為你講熱血，其實熱血係一定會令到一個人腎上腺激增，點樣都會行得到噶嘛，一定會嘅。咁但係講到底就即係最崩潰就係我原來人年紀大咧，係真係個體力啦，或者係嗰個身體嘅狀況係會同以前唔係真係叫好差，一定唔係叫好差，但係
哪怕係行少咗一步，即係以前行到10步，而家行得9步半咁樣啦，都會覺得，哎呀，即係點解唔後生啲做呢件事咁啊嘛？ exactly，我正想講呢句，就係會諗緊最崩潰嘅就係時間咯，即係覺得過咗，唉，早知真係早啲啦，係啊，即係會有呢種感覺，即係但係冇辦法㗎，我成日都好想同年輕人講，因為即係呢個係一個 cycle 嚟嘅，即係我細個嘅時候都好多啲前輩長輩都會話，唉，第日你明㗎啦，我成日都我話我如果你要我明，我而家都會明㗎咁樣，咁其實原來佢講晒俾我聽，有啲嘢我真係唔會明㗎。我只係會記得有人講過呢啲嘢，但係我未必會明。但係好彩我好記性啦。到我今天我就好多時候我突然間，我好中意沖涼嘅時候諗嘢。我沖涼就會諗起好多曾經人同我講嘅，突然間嘅，即係有一句說話係邊個同我講過，係會浮現嘅，然後就會即係同而家現實嘅嘢 line up 咗就係啦，真係咁嘅喎，咁樣係啊。咁所以最崩潰嘅 moment 就係即係好激情想做一件事情，但係。點解唔早啲咯？即係問自己係啊，所以呢個係永遠都冇答案，亦都翻唔到轉頭，亦都唔係話自己再激情都可以打敗到嘅嘢嚟㗎，係啊，所以只能夠提醒自己，即係每一天都盡快做自己想做嘅嘢咯，係啊。當然，所有嘢都唔可以太急啦，因為我成日有句說話就係急有機會會亂啦，快先至會準啦。咁啊，所以做快啲咯，就唔使急嘅，就做快啲，係啊，即係可以做就快啲。最緊要快，但係唔好急啊。最緊要快，係啊，喂，呢個係真噶，因為急真係會亂噶嘛，手忙腳亂啊嘛。咁但係快係準咯。係啊，咁所以你哋如果即係中年好似咁成班同學仔私下聚會咧，其實你哋可能未必真係討論得最多就係咩歌唱技巧啊，點樣保養把聲啊，會唔會咧調翻轉頭啊？點樣養生啊？點樣？有冇喎？佢哋個個如果係聚會都有嘅，曾經都會討論嘅，即係我哋會睇翻劇集咁啊，不過會睇翻即係播出街嘅播出街啊嘛，即係就算即係我係中二啦，中三時候都會睇一睇啊，中四會睇。都會討論，即係討論都係會從即係成個演出啊、技巧啊，即係揀歌啊，都會討論嘅，係啊，即係好理性咁去討論嘅。咁嗰啲全部都係一定係主觀嘅啦，所以我成日覺得所有人都係主觀嘅。呢個世界冇客觀嘅，即係一定冇客觀嘅，只係統計出嚟普遍啲人講咩，咁你當嗰個係客觀啦。個數據係客觀嘅，但係意見一定係主觀。咁你會討論咯。咁但係你話養生啊，哇，都好似〜冇乜喎，反而係我啲長輩朋友就不斷係講緊養生咯，即係得閒聽下佢哋講嘢嘅話，就會早少少識得去調整下、調理下自己身體。係，我哋自己圍內，即係自己即係同學仔，即係就坐埋就好少喎，都係講下自己各自生活嘅一啲趣事啊，即係煩惱事啊，咩都好啊，即係始終都係中年啦，中年一定有好多故事啦，個個都有大把嘢講唔完嘅，坐低要講，每個人都可以講幾個月嘅分鐘，係啊，咁餐飯就得2、3個鐘頭講，就咁多人點講得晒？講唔晒啊！好，咁啊，其實咧最後咧，我有3題咧，就希望你即時揀嘅2揀1問題嚟嘅，咁啊可能好難揀嘅，咁啊睇你哋揀邊樣啦。俾唔俾諗㗎？有冇得諗㗎？盡量唔好諗啊！即係嗰一刻即刻，你覺得你要揀邊樣咧？係啦，咁啊第一題咧就係你會揀呢一世都唔可以再拎相機啊，定係呢一世都唔可以再唱歌咧？哇！係咪好難揀？咁如一定要揀就唯有係呢一世都唔可以拎相機咯。唯有係咁啊，因為咪當眼望咗咪 OK 咯，係啊，都見過啊，記錄唔到落嚟，但係我可以唱翻佢出嚟嘛。係喎，可以將個畫面表達翻出嚟。我可以唱翻佢出嚟啊嘛，咁係咯，可能仲好咧。係，咦？你哇，好難喎，好難啊！問題心痛，即刻覺得好痛喎，即刻停咗2秒冇呼吸嚇。因為呢個仲難過阿媽同女朋友跌落海，仲難過呢個問題喎。OK，睇下第2條你仲有2條喎。你會唔會覺得好難啊？咁咧第2條咧就係你拍一套攞金像獎但係票房係0嘅電影，係啦，攞金像獎但係票房係0，即係票房極差。定係你出一首好紅爆紅，但係咧就俾人評為哇好俗氣呢一隻歌，但係好紅嘅，洗晒腦嘅嗰隻歌。
你覺得邊樣會？咁我寧願係攞金像獎，但係冇票房咯，嗯因為如果首歌係即係好，我覺得俗氣可能因為你個題目有俗氣兩個字咧，係啊，俗氣我覺得就好又好唔係我自己嘅，我唔係咯，即係係表嗰樣嘢達唔到你。可以係嗯係啊，嗰樣嘢可以係好玩味，但係一定唔係俗氣咯，係啊，我覺得嗯。可以平凡，但係唔可以平庸咯，係啦，哦，咁所以嚟即係譬如當你嚟緊出嘅一啲單曲，你真係分分鐘可以咩都玩得㗎喎，係嘛？係啊，好玩味重好得 OK 嘅，但係都要有個格調喺度啊，係啊。嗯嗯，好，呢個就係好彩呢條問題好彩容易有得揀啲啲係嘛？嘅，係啊，有得揀。即係拍嗰套戲攞金像獎嘅，咁即係起碼有認可啊，係嗯咪認嗯，受啊？但係你話冇票房咁，可能真係播錯，即係擺錯咗檔期啫，可能係咪去晒旅行咁樣，咪冇人睇咯。係啊，好，咁啊第三題啦，咁第三題咧就邊一句說話會 hurt 啲咧？到底係唔係邊一句說話會令到你 hurt 啲啊？到底係，OK，評判話你唱歌冇感情，定啊係啲客話你影張相影出嚟好核突？ ，hurt 啲啊。係啊，佢啲梗係話我唱歌冇感情啦，評判因為佢係評判啊嘛，嗰件事我參嘅評判即係要有評判嘅 moment，我肯定係比賽緊啦。係啊，係啊，係啊，但係比賽緊嘅時候，咁梗係自己好即係細精心去演出緊噶啦。咁咪話我唱歌冇感情，梗係呢句 hurt 啦。如果話我張相好核突嘅話，其實又因為影緊嘅嘢各花入各眼嘅啫，係啊，係咯。但係我唱緊係我唱噶嘛，即係我把聲音嚟噶嘛，我嘅演繹嚟噶嘛，咁會 hurt 啲嘅。但係比較嚟嘅啫，呢個係啊，比較嚟嘅啫，兩個都會 hurt 嘅。OK，咁嚟緊咧，米哥你哇，好難喎！你點解咁諗啲咁嘅問題唔難就唔使揀啦，難先至要揀。？OK，咁都幾好玩嘅。你嚟緊咧，仲有啲咩計劃？嗱，出咗第三首歌啦，咁係咪已經密謀緊第四首、第五首啊？又或者會唔會啊？又喺度計劃緊一啲其他地方嘅 show 啊？即係會唔會去下其他地方咁？哇，其實你講晒啦，已經。係咪？係咪即係咪全部都有啊？其實咧，我當然係因為今年年頭已經其實應承咗一班樂迷啦，我米粉啦，我嘅支持者，因為我米高嘛，佢話我米粉啦。咁我年頭已經應承咗，今年係會好努力去做創作歌曲啦，會試好多唔同嘅嘢啦，因為有好多身邊好多朋友俾意見我，即係好多智囊團俾意見我。佢話有啲人會話你不如做即係供一種曲風，即係供一種 style，等人定咗你係認定你係點樣嘅一個歌手啦。亦都有另外一班另外一種聲音就會話唔係啦，你梗係咩都試下啦。即係既然得，即係你又肯咁，即係唔係得唔得啊？你肯先啦，因為有啲歌手係唔肯噶嘛，自己唔想噶嘛，即係好辛苦啊，又要改呢樣改嗰樣。咁我唔係嘅，我係黐黐地嘅，我係有啲癲嘅，即係我好想去挑戰自己，就係不如試下啦，唔得先算咯，試下咯咁樣。咁我最終我哋揀咗咩都試下，係啊，咩都試下。咁所以我今年我應承咗米粉就話我會好努力去創作好多唔同類型嘅歌曲去嘗試，包括佢哋成日都會想尖叫嘅跳唱，即係唱跳，你跳得㗎喎，原來。即係上年佢有首快歌雜賽都叫做有跳啊，但係嗰個都係啲玩味嘢，就唔係嗰啲懶型嘅錯啊，唔係嗰啲嘢咧，係啊，即係可能會整一首係哇，好似型啲嘅咁樣，會唔會咧咁樣？我都想嘅，咁但係呢個就要再投放多啲嘅練習時間啦。係啊，因為始終四肢要協調啦，係啊，要喐啊嘛，咁樣。咁所以係啊，會啊，今年仲會有其實有喐動緊嘅啦，已經都唔係淨係 idea，即係已經有嘢喐動緊。咁希望大家會係即係繼續支持啦，因為我都其實個個都好努力嘅，咁我都好努力嘅，咁都希望咁多位聽眾、觀眾朋友，即係咁多位市民、加拿大嘅朋友、多倫多嘅朋友，可以去感受下呢位大細路為大家準備嘅一啲驚喜啦，或者係如果係中意嘅話就聽多啲啦，如果係唔中意就 send 俾一啲你唔中意嘅人，逼佢聽多啲啦。
逼人哋聽咯，係啊，咁啊係啊，聽死佢咁樣，係啦，咁樣咯。咁我覺得都係多謝大家支持嘅。咁同埋我都會好想再有一個 show，俾自己係真係去話俾自己聽，喺個舞台上面我可以唱自己嘅歌，係啊，咁啊好努力想做多啲歌喺個台上面，真係話俾人聽，我係一個歌手咯，係唱緊自己嘅歌，係啊。咁當然我都會有好多歌想 cover 想唱，因為太多歌好想唱咁，或者改編咁樣，咁但係都即係我相信每一個歌手都好想喺個台度唱自己嘅歌。係好啊！咁啊亦都多謝米高嘅時間啦。嗱，子虛烏有咧喺所有嘅平台咧就已經上晒架啦。咁啊，大家瘋狂聽，係咁 share 出去俾其他人。係啊，講個秘密俾你聽啊！呢首歌咧可以 loop 住嚟瞓覺嘅。啊，係啊。我都試過，因為我真係好舒服嘅，因為但係要開細聲啲啦，即係輕咁樣，少係可以好舒服嘅。但係呢首歌唔係我嚟催眠嘅，佢只係可以陪住將個情緒好 calm，平靜落嚟。瞓覺係啦，咁去瞓覺。係，咁亦都期待米高更加多嘅作品啦。咁啊，希望下一首會唔會就係跳唱咧？下一首不如下一首就係大家估下先啦。係啊，我可能由呢一首，因為呢首歌好多人都話認唔到係我，即係一開頭嘅時候覺得係真係你咩？搞咗一輪先至，我終於認到你把聲。咁可能下一首就唔好出啲咁難嘅，但係可能一聽就淨係聽個前奏都係一定係米高啦，呢啲歌咁樣係啊，即係可能俾翻呢一類嘅歌俾大家先。好多謝你嘅時間，希望你咧多謝你 Mavis， 多謝又可以嚟到多倫多，又同我哋見面啦。好想啊，希望多倫多嘅朋友，我下次嚟嘅時候咧，大家有機會可以有個空間可以同大家見面，係啦，我會努力去爭取同大家見面，我好掛住你哋。Thank you，好，拜拜。拜拜。